我最高紀錄，我上年係150個銷售部嘅人，係150個香港人喎。你一個聰明嘅領導者，就唔係俾啲錢你救濟佢，你係要營造翻一個環境俾佢能夠生存到啊！朝頭早即刻攞去做核酸啦，又話嗰個碼咧，個珠海喺我行程碼上面有粒星啦，即係我哋未好習慣，有粒星好似孭咗罪咁。係啊，好記有粒星嘅，佢一有嗱就哇嚴格封啊停啊，或者車都唔車你嘅，有粒星怕你。但係咧，佢捱咗呢14日之後咧，open 翻晒，係海闊天空。海闊天空。哇，好污糟啊！咁高點收啊？做到我腰酸背痛。哎呀，點解我唔揾 V 家保養儀咧？你好 ，V 家保養儀。灣區物業清潔唔想煩，就要揾 V 家保養儀。有 V 家就有安樂的家。Hello， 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今日咧就2月9號。係。咁咧，大家見我三個老細啊，坐喺度傾下偈啦嚇。咁啊喺我嘅攝影室都靚仔㗎嚇。好靚。外國。美麗嘅香港。外國電視節目咁嘅。係啊，美麗嘅香港夜景。不過可惜，即係呢排真係唔係太開心啊！大家都嚇，因為即係如果睇翻個日期，大家知真係個疫情好嚴重。咁就1130幾啊！過千啦，已經過千啦。咁所以我諗香港人嘅心情都好沉重。咁同埋咧，坦白講，我啲片都多咗好多人睇啦，因為大家夜晚翻屋企都冇嘢做㗎。而家連即係2個家庭一齊食個盤菜都唔得啦，即係而家連盤菜生意都影響埋啦。即係話嗰個家庭請2個人嚟屋企都唔得啦，或者譬如咁講，大佬一個家庭。細佬一個家庭咁啊，通常都而家疫情底下都唔出去食飯啦。但係起碼譬如你嚟我屋企食下飯、打下麻雀唔得啦。咁你一家人自己咁就 O K 嘅，你幾個人都得。但係點講都好啦，總之就已經係冇乜社交㗎啦。咁啊，大家就希望我哋今日都咩啦，我哋又摸下花生啦，都講下，因為大家都嚟自我哋3個老闆啦，大家都嚟自唔同嘅行業。咁啊。入餐飲啦，你廣告啊，我地產。餐飲經驗。係啦。咁啊，小弟都叫跑咗好耐大陸。啊。因為我同你喺大陸識㗎嘛。係啊係啊。我哋唔喺香港識嘅。係啊。我哋當日喺佳寧娜識㗎嘛。識英雄做英雄，我嗰陣時係廣告界之代表 icon， 咁咧就所以大家都好經驗豐富嚇。咁啊，不如咁啦，呢一集我哋又講下譬如。行業啦，即係譬如而家咁嘅疫情底下，因為我都想同多啲觀眾分享下，而家餐飲行業如果咁真係好大件事喎，點算啊？如果你一講呢樣咧，真係都幾係點解咧？我哋啲餐飲界啲會長咧都走晒出嚟。即係餐飲界你熟晒㗎啦嘛，全部。你都係會長嚟㗎。係啊。我係比較資深嘅會員啦，咁啊。點樣講法咧？就係佢哋都有睇翻咧，就係1月份，哇已經好慘，即係已經係跌咗40億，淨係1月份已經跌少咗40億喎。哇！咁而堂食咧，即係唔使講啦，亦都係少咗成得翻嗰3-4成啊咁樣。咁而去到2月咧，啱啱即係踏入啦，唔好講啦，直頭冇咗80億。哇！淨係2月份都冇咗80億。傳統原本個2月係即係過年啊，不嬲餐飲業過年係3-4月先最好生意㗎嘛。你講得非常非常之啱啦！竟然喺2月份，我哋所講咧就係哇，又有呢個叫做咩啊？食團年飯啊，幾多最好生意嘅時候啊，幾多啲春茗啊，全部會走出嚟係會即係大家慶祝啊，同埋消費啊，仲有就係希望有個好嘅一年㗎嘛。哇！好多我就係聽到好多啲老闆咧，就係直頭尤其啲大酒家買晒啲好貴嘅食材。食材。哇！點知包心似肚一個唔覺意就係呢扎嘢全部咧嚟咗貨啊！準備好晒啊！但係冇晒啲客，即係佢哋入貨可能喺9月、10月。嗱，就算你12月啦，因為當其時都有一定嘅疫情嘅影響嘛。10月開始爆㗎嘛，係啊。咁所以咧諗住1月份睇翻，咦好翻啲喎，應該係咪可以有機會嗰時仲有啲希望嘅，嗰時仲絲絲希望嗰陣時。冇錯啊，冇錯啊。咁所以嗰陣時候咧，佢哋都喂。我即係靠翻，即係補翻到幾多就喺嗰個新年，希望可以補幾多啦。哇！點知真係1個月不如1個月。所以咧，即係其實我哋餐飲界咧都有一個嘅講法嘅。3月咧係仲更加慘嘅。即係我哋成日都講3-4月咧
嗱，我哋係靠即係而家講今年，係啊，我哋靠即係以前唔係嘅嚇，不嬲都係嘅。我哋不嬲咧，餐飲咧就係12月啊、1月啊、2月啊，就最旺。聖誕節啦、新年啦、農曆新年啦，哇！呢啲係最好，即係呢幾個月最風光嘅，落雨柴。冇錯啦。其實我哋3月咧就開始咧，傳統咧3月全部都會跌落嚟㗎啦。咁啊4月啦，靠少少復活節啊，5月、6月先至係翻身嘅。係我哋就餐飲業就係咁樣嘅，所以咧，哇！我哋都預估咗，啲會長都講啊，3月份咧餐飲業仲慘，可隨時會有超過500間餐廳要執笠。500間。咁啊，亦都咧有啲我哋地產界啲朋友咧，佢哋係專係睇好多啲商鋪啊！哇！我淨係見到好多啲街鋪咧，以往街鋪好值錢㗎嘛，而家竟然係咯，阿李生嗰個，唔係咯，我哋阿李嗰位啊，即係好出名，成日都賣晒廣告啊，即係專係即係要採購啲鋪王。哇！而家嗰啲咁嘅街鋪啊，都要割價半價出售，租金咧都要減一半。唉，個慘情都幾濃厚、幾彌漫嘅，即係冇法子嘅。即係你冇話嗱，柏麗大道，你而家行落去啊，是但捉隻手指，你要租邊間冇話買嘅，租邊間即刻都租俾你嘅。所以真係因為餐飲行業，因為餐飲行業咧不嬲係香港嘅代表嚟㗎嘛，即係香港旅遊城市。喂，搞啲外國人啦，我哋自己都係啦，喂翻嚟整部車仔麵係咪？擺酒啊咁，但係而家。哇！真係最重創嘅行業可以咁講。冇錯。嗱，我公司咩春茗咪冇，我自己都取消晒啦，邊度咁擺啫，大佬？咁我阿姨咧就82歲大壽，又係諗住因為佢個仔喺外國隔離翻嚟，即係捉大壽，咁都冇得擺啦而家。咁而家都頭都痛埋，都唔知點算咧。屋企又唔聚得食。其實就即係之前都仲諗住自己，因為通知咗我表弟通知我，不如我哋屋企自己聚下算啦。都唔得啦而家。咁唉，所以真係唉，我哋香港人今次都係面對好大嘅挑戰。唉，不過所以嗰個我哋所講啊，哇！呢次咧即係尤其是啲樓面嗰啲嘅服務員咧，真係有哇好多失業咯，如果咁樣。好高啊！哦。而家咧即係還仲會有係咩咧？即係靠廚房係做咩啊？做外賣啦，做外送啦。咁所以咧係而家就仲係有班師傅喺度，即係頂埋呢段時間。係。咁但係咧，其實好多樓面嘅我哋叫做服務員咧，哇！其實都已經有好多放得。呢個叫做你嘅大假就好放埋呢啲大假啦。我啱啱尋日探我哋一啲大集團即係大字嗰啲集團嘅兄弟，咁佢哋係做西餐，即係都係我以前將個品牌帶入中國嘅即係意粉屋啦。意粉屋。哇！佢哋都好陰功，即係已經縮，即係縮得到咧就係喺度計緊咧就係。蝕少就已經當嘢。咁你話已經睇到咧，就係其實個市面咧，好多就算大集團都好咧，都頂唔順。其實都已經頂唔住㗎啦，已經。咁你有咩建議啊？如果真係做緊餐飲，而家點算啊？有冇啲？其實咧，而家確實咧就亦都有啲奇兵出嚟嘅。奇兵係乜嘢咧？就係頭先所講啦，專去做外送咯。而家出咗好多一啲叫做咩啊？雲端廚房啊，或者係一啲用呢個叫做外送啊，或者係網上呢個嘅服務啊。咁所以如果你睇到咧，反而多啲人去做乜嘢啊？做外送仔咯。係。而家多咗好多人做外送，即係揸車送外賣啊咁樣。嗰啲咧，你都唔好話佢哋咁樣咧都揾到下錢㗎喎。嗱，我個人真係有個好重要嘅意見，我希望啲觀眾反映下。即係咧，你睇翻嗱，你睇翻內，即係而家講乜嘢都係你睇翻內地嘅成功啊！你淨係睇今次個冬奧啊，哇，辦得幾好啊！即係唔淨止係贏嗰啲運動員，你連嗰啲宿舍，連嗰個餐廳咩無人餐廳，全部都贏晒嘅，即係佢軟件硬件，即係我哋唔好話。我都同你講，我係做形象嗰行㗎嘛。你最睇到。見過冬奧開幕嗰啲工作人員嗰啲服飾，我直頭覺得係。超越日本嘅 fashion，冇錯。因為即係我哋好中意睇呢啲嘢㗎嘛。即係佢嗰件衫嘅長短度啊、褲啊個配襯。你哋係好講究㗎嘛？係啊。好中意睇㗎嘛！即係我哋以前睇啲奧運會睇乜嘢大城，都係睇好 fancy，譬如巴西嘉年華，好即係好似孔雀咁靚嘅。咁但係而家冬奧究竟啱啱做完個
東京奧運會啦，而家有北京冬奧會啦。其實唔係日本人唔叻，但係日本人趨向而家係講環保低調。咁我講喺服飾咧養眼咧，我覺得冬奧今次嘅服飾好養眼。你講得好啱，我啱啱就同阿劉燕芬做完個節目啦，佢哋好多阿劉燕芬都話：哇！而家你睇到佢哋即係連嗰啲軟件啊都做得好好啊！即係嗱，因為喺冬奧咧嗱，以前我哋成日睇啊，睇中國人都係話佢哋體操咩，即係講咩啲就好似都好千人操因為多人。係啦，而家你唔係喎，而家你真係覺得佢係型啊！我用個型字講，因為嗱，我成日滑雪嘅，其實坦白講，滑雪我想點啫？型啊嘛，阿博士扮下型啊，係咪先？你又夠高大啦！啊，唔好，唔係咁你型唔係講嘅，即係你個衣着我哋話齋，你個髮型。咁你嗱，坦白你打開冬奧睇呢排，大家個個翻屋企睇，哇，完全係型啊！即係所以係 OK 嘅。咁所以咧嗱，即係我覺得咧，即係我哋真係要學習啊！我哋香港而家面對疫情。其實你頭先講好啱，我個人認為，雖然我唔係你呢個行業，但我睇到大陸個生存空間就係送外賣，就係送貨。其實好多唔止飲食行業，我身邊有好多朋友想唔掂喎，疫情嚟咁點咩？送去咯，我賣牛扒咪送去。但係香港嘅送貨成本係超高，因為政府好多個規矩限制咗我哋送外賣。你明唔明啊？電單車聽講又話咩牌又點樣啊？好多我問做乜唔好似大陸咁樣，美團咪得咯，通街都係電單車你上中山，但點解香港唔得咧？啲騎兵黨通街住喺度咯。而家你內地第一贏支付系統方便，我撳個掣，你送過嚟已經俾晒錢㗎啦。第二人哋贏送貨，我2年前都拍啦，人哋嗰啲超市全部啲送貨，即係嗰啲美團喺度一袋袋香蕉蘋果都係咁樣，電單車就走。點解香港做唔到？我唔明啊！佢哋又係人，我哋都係人，我哋大家都係中國人。我真係覺得咧，唯一救到我哋唔係單係政府話喂，而家又話資助啊，無業又即係冇嘢做又俾一萬，即係呢啲係即係我嗰次聽過高人講，你一個聰明嘅領導者就唔係俾啲錢嚟救濟佢。你係要營造翻一個環境俾佢能夠生存到啊！你救得我幾多個月咧？冇錯，自己營生。你快啲整一個安全嘅環境俾我哋去經營生意先啦。電單車送嘢又話唔得，呢樣話唔得，嗰樣又唔得嚇，咁點搞咧？咁我覺得即係希望政府啲官員咧落貼地啲。其實唔難啦。點解唔難啊？你睇翻大陸就得啦。你睇翻中國做緊嘅，做咗幾年添。咁人哋嘅成功照抄啫喎，唔使好似你做廣告要好多 creative 唔使㗎喎。其實廣告都係抄下。即係真係好失望啊！我同埋好傷心啊！即係我身邊好多朋友都做餐飲，真係傷心欲絕，連戶口啲積蓄都攞埋出嚟㗎啦。而家咁捱咧，因為仲要係唔知嗱，你諗下，我係一個，我諗你身邊老友好多問我博士啊，我仲捱唔捱落去咧？你點答佢啊？你叫佢捱，你保唔保證到佢捱到嗰一日咧？咁佢可能真係連咩都冇埋嘅喎。咁嘅市況咧，香港人而家有咩心態咧？即係喺低迷裏邊，咁大家香港人不嬲都叻嘅，即係呢樣嘢，香港人嘅生命力係好強嘅。三四代啦，都係好叻嘅香港人。其實喺今次個環球性啦，即係全球性啦，唯獨是中國係比較，因為本身個國體同埋政府嘅措施。咁其實應該香港人而家何去何從？博士你講下啦，俾個問題你講下。其實有冇啲諗法嗱？當然啦，其實我哋係組成一間 V 家創業。係啊。有啲朋友唔知我介紹下。好啊。其實我哋都有為希望首先我哋呢個組合啊，3個大老闆啊。其實我哋3個都喺大灣區。大家都有大家嘅大生意。過去20-30年已經跑動咗無數次，留下唔少腳毛。咁今日坐翻喺翻香港呢段時間啦。咁有幸我哋3個又覺得呢個時代咧，其實亦都好多香港人想翻去大灣區發展。咁而我哋有咁嘅經驗，加上有博士而家嘅 V 家嘅條件啦，咁我哋成立咗一間公司，想幫啲香港人走入大灣區揾啲機會投資做生意，任何都得嘅，因為我哋恃住咧我哋幾個兄弟咧有啲經驗，有啲人脈，所以我哋希望咧做呢樣嘢。因為多數係我發起嘅。呢個機會等啊！因為咧，我有好嗱，都多年啦，咁多年你都知啦，我又兩邊跑。
咁亦都即係我有公司又賣好多樓啦。咁但係發覺大家入去大灣區，即係個需求唔單止係話買層好嘅樓嚟住得安樂樂，喂，大家都要做嘢，尤其香港人知啦，邊度停得嘅啫？入到嚟唔該日日曬太陽咩？咁我就揾唔到香港有一間公司係一間都冇係幫啲香港人點樣入到內地去，即係做生意又好，甚至乎打工又好，即係發展又好，即係香港人最中意有嘢做㗎嘛，係咪先？冇錯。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冇理由冇啊嚇，咁在公在私啦，我又覺得亦咪真係要揾啲高手出嚟幫下啲即係好朋友或者啲觀眾上去。咁所以就邀請你啊重出江湖，邀請阿積及重出江湖。咁我覺得好開心嘅，因為真係㗎，我面對觀眾講，大家初坐埋傾嘅時候，唔係諗生意嘅，係諗點樣做個平台。呢樣嘢啊，即係係嘛？大家讚下我哋自己。嗱，我哋冇模仿目標啊！冇模仿目標係呢個真係因為個市場需要。我哋真係 creative，自己創造。我哋首先我自己創造呢個冇錯呢個服務出嚟俾大家。冇錯。咁而行咗呢7-8個月啦，咁其實我哋摸索啦，其實喺好多軌跡上邊，我哋都即係累積咗啲經驗。所以日後而家日子好啦，我哋其實都等一路通關啦。咁但係奈何即係直情加劇咗。咁但係我哋唔可以坐以喺度等待㗎嘛，所以今日有幸又坐埋一齊摸下花生，好啊！睇下而家喂博士你喺大灣區嘅經驗相當多啦，其實你點睇啊？嗱，去到今時今日咧，就嗱，我都坦白講，有好多人都問我，喂，博士呢排你地產嘅生意，你知我賣大灣區樓㗎啦，點啊？嗱，我都即係今次第一次開聲講，風起雲湧。即係我話俾你聽，我哋都生意非常差，大家諗到唔會好啦，係咪先？咁我即係講咩啲，我都領嘢，因為當上年嘅時候咧，去到年中咧，咁我同我拍檔阿 Jody 咧都估開關㗎啦，差唔多已經搞到咁耐。咁嗰陣時又話健康碼咁啊，見政府有聲有色，咦真係做嘢嘞喎！咁我哋做生意嘅就唔會等你開翻先至做準備㗎嘛。咁我預你喂3個月、4個月後啦咁啊。所以咧，大家好明顯見到我上年咧，其實你見我都請到我最高紀錄，我上年係150個銷售部嘅人，係150個香港人喎。你計下幾錢人工？我計到。我最高亦都開咗22間鋪，22間個門店啦。你有好多上過去啦，咁啊我都有拍片。咁有啲咯，博士你傻㗎，點解開咁多啊？你係咪好想到即係咁講，想壟斷市係咩？咁其實咧，當時我哋完全唔係咁嘅心態，因為咧。我哋預差唔多開關，因為我3年內，3年內我哋買咗好多樓啊！你買咗好多樓咧，咁一開關時候，我哋啲客戶就需要入去收樓啊、睇樓啊，好多嘢要搞。咁你無端端殺成萬人出嚟，我邊有咁多人去招呼到你咧？係咪？咁我唔可以話你自己入去啦，唔得噶嘛。咁因為以前我哋做法咧都係即係所謂睇樓團咁，即係都會帶啲客啊。咁當然唔係一個帶一個，可能一個帶幾個客咁樣上去。咁當時我哋諗住就迎接呢個開關，請多啲人，因為你人唔係請翻嚟就做得嘢，你要培訓。咁希望一開關嘅時候我有100零人，咪帶住一團10個8個咁樣入去，咁啊同佢哋搞埋啲手續啊等等。咁但係你問題你無端端請100幾人去坐喺邊咧？係啊。咁我咪開鋪啦，咪開鋪咪坐喺鋪，因為坦白講鋪，你知其實上年咧好多個鋪租咧，其實係好平嘅，呢個係真嘅，好平。咁你同租個寫字樓俾佢坐嚟，其實差唔多嘅啫。咁咪開下鋪啦，又俾啲客方便下啦。咁我就其實最主要都係預開關。點知你都睇到啦，上年由年頭年中最絲絲希望，我係其中一個絲絲希望就話健康碼出嚟啦。就係選，即係嗰陣時就投票嘅時候，我諗住投完票就差唔多就開關㗎啦。點知呢個希望又幻滅晒，咁所以我哋都賴晒嘢，因為我哋啲生意都跌得好緊要。不過好彩，咁我哋喺上年就扭轉，即係我哋都做咗好多其他業務，大家睇到啦，有裝修傢俬，咁業務亦都即係成長得幾好幾快。咁好彩我哋係啊托賴，咁我哋就唔單止話單靠咧，我哋賣樓嘅業務，我有好多其他個業務。不過我唔怕講，我今年即係我而家今次翻嚟咧，我都有成3個新嘅業務，其實係創業嚟嘅，即係因為3個業務咧都唔係我以前做開嘅，唔係以前做開啊。咁你去啊，你有意啊？咦，博士，你幾廿歲人仲創業係嘛？咁你開酒樓？賣個關子，即係我個睇法係咁。當然啦，我哋今日都係啱啱一坐低就開咪嘅，我哋都冇夾過。其實我認為咧，你經驗好豐富，
嗱呢個係而家呢排個市場係好清淡，即係好冷淡，即係一個咁低潮嘅環境。其實我做咗幾十年生意，反而係大家坐低思考下一啲新嘅，譬如想可以創業啊，新嘅業務啊，又或者我做香港，其實係咪可以做下內地咧？但係頭先你講咩嗱，當然其中一個就係做外賣啦。但另外都有個想法喎，我香港做開，咁其實我係咪可以考慮喺內地做咧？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我哋唔好坐以待斃。嗱，因為我仲有一段時間。你肯定有啊！我身邊有啲朋友，你有啲頭先啲大牌子係㗎。喂，香港呢排拉晒閘啫喎，內地照開做生意喎。嗱，你中山你啱啱落嚟係啦。啱啱落嚟都唔知幾。你講中山俾啲觀眾聽下嗱。啱啱來嗰時就風聲鶴唳嘅，差唔多車都冇嘅。我落嚟係1月16號啦，當日係都喺之前有1、2集講過，不過我再講下俾大家聽。講下，因為有啲新觀眾嚇。因為我哋落嚟嘅時候，其實我享受咗係大灣區，我用享受嚟形容啦。你唔捨得翻。有75日咁帶埋我太太啦，咁第一就半公半私啦。創業二有啲業務我哋要拜候好多品牌，咁亦都又幫咗2間開咗鋪啦，係咯。係啦，又有我哋有2個客開咗鋪啦，喺肇慶喺廣州。廣州。咁好開心嘅，其實咧，第一我哋創業呢2個客開鋪，令到我個感受更加深。係。因為證明我哋當初創造呢個行業係實踐咗。係咪好成功咧？我哋唔好用成功，起碼我哋努力完之後睇咗成果。而2個開鋪者咧都好滿意。係啊。咁亦都更加慶幸就係其中一個咧，哇！真係好驚人。第1個月已經賺錢，嗰個賺錢嗱，老實講，開個鋪，大家做過生意都知道，我哋有折舊率啦，每個月嘅租金啦，人工啦，嗱計埋嗰條折舊率數咧，佢已經第1個月賺錢，咁唔方便公告有幾多，但係呢個係事實係佢親口講，喺我哋群組你見到嘅，喺大灣區我哋嗰個創業群組大家見到，咁呢啲咁嘅感覺見力咧，我哋開心啊，聽到都翻到嚟係啊，真係好懷念啊！尤其是翻嚟20幾日啦，咁有陣時同太太傾，哎呀，早知唔翻落嚟住啦。我早知咁我都真係唔翻。因為要翻嚟過年啦，咁你創業喎。咁其實我哋睇到中山、珠海我落嚟當日咧，仲係有一兩例珠海有6例啦，喺坦洲，咁又好緊張啦。係嗰陣時風聲鶴唳，係要即刻幾單嘢已經風聲鶴唳㗎啦。朝頭早即刻攞去做核酸啦，又話嗰個碼咧，個珠海喺我行程碼上面有粒星啦，即係我哋未好習慣，有粒星好似孭咗罪咁。係啊，好記有粒星嘅。係好記有粒星嘅，咁係人都見到粒星好似拒之千里咁。咁但係原來冇嘢㗎，過咗14日。當珠海個例完咗啦，即係話一切順利啦，嗰粒星就跌翻落嚟。嗱，呢個就係嗰個國內嘅 IT。咪係咯，即係佢呢叫短痛。佢一有嗱就哇嚴格封啊停啊，或者車都唔車你嘅，有粒星嚇你。但係咧，佢捱咗呢14日之後咧 ，open 翻晒。係海闊天空。海闊天空，呢個就係內地嗱。我今日聽心機講啊，而家都連新聞都講埋，已經承認內地係全世界。面對呢個疫情係用咗最好嘅方法，因為佢哋唔會影響佢哋嘅經濟，唔會影響民生。冇錯。呢個方式有個名詞我唔記得咗，咁呢個係認同嘅。係。咁所以我覺得就即係頭先你問我啊，如果咁有咩空間咧？嗱，不如咁啊，時間關係。我哋下一集講好多嘢講。係啊，下一集講下一集精彩嗱，下一集咧嗱，我會大家梗係喂博士你創咩業啊，搞啲咩生意啊？我哋都好想知。係啦，咁尤其是而家咁嘅低迷嘅環境，係咪？咁下一集就你講完就俾我講下。其實我哋創業業經過我哋即係3個人嘅，包括 Jody 4個人嘅努力啦。冇錯。呢7、8個月，我哋真係揾咗啲好好嘅品牌。其實有機會介紹下俾下大家。好啊，好啊，好啊！嗱，即係咁即係其實今集我想帶出嘅信息就係，雖然個情況咁低迷，其實大家唔好消極。冇錯。啊，我哋香港人係好強嘅，咁咧就唔好消極，大家容光煥發就知啦。係啊，係啊，係啊！我哋面對佢，同埋大家都係嗰句啦。你最困難嘅時候，你有辦法過得到，你慢慢就好掂啊，彈得好高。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咧，我哋呢2集咧係可以話俾大家聽，其實。喺咁低迷嘅時候，我哋仲有咩選擇咧？有咩出路咧？又或者我哋創業二，我哋咩可以幫到大家？係咪？有啲乜嘢 tips 啊？或者有啲乜嘢？我哋3個老闆坦白講，我哋每一位我哋都有我哋一啲好豐富嘅。我哋而家都仲除咗憑我哋嘅經驗，我哋仲做緊功課。其實啱啱我同佢積合喺我公司喺我個寫字樓，
我哋做咗由朝頭早做功課做到晏晝㗎，嗰時我哋好勤力㗎。做功課係咩咧？揾更加 update，即係最新嘅國內投資情況嘅資訊俾大家。好嗱，咁啊，所以咧就下一集咧，我哋要將啲資料準備好晒，再會同大家傾傾。咁咧，所以大家記住留意下一集，好唔好 ？OK，咁啊，不如下一集見咯，咁樣嚇。啊，雖然我哋繼續拍埋，但係你係要睇下一集嘅。OK，下一集見。好，拜拜。拜拜。